今次咧學到啦，其實年輕時學到都係好事嘅，要不然啊，等到50歲先學到啊，成日講嘢語帶諷刺咧，50歲嗰啲啊，即係同當初阿煲煲一樣㗎，係啊，50歲得撚罪你咩？你有冇機會50歲啊？你咁樣辛苦，又咁樣懶，一事無成，帶貨又帶唔掂，開直播又唔知搞乜，咁拉黑俾拉黑嘛，我點入到？哦，係喎，哎呀，誤會咗你添，哎呀，都係我衰，對唔住啊嚇。睇先，講到自己大仁大義啊！哎呀，冇辦法啦，我唔想。咁佢仲開直播做咩啊？係咪啊？仲喺度叫人咩要買佢啲貨做咩啊？你又唔厚道，又唔靠譜，又唔識尊重人，咁你買嗰啲貨係咩貨啊？你咁冇良心，你個人，仲要喺度帶埋呢啲風向，費事捲入漩渦，乜撚嘢漩渦啊？由你第一日啊，報啊肥西啊，都預咗㗎啦，我都預唔少啦，我係第一個俾人搞嗰個添啊！我有冇退？我有冇？哇！我有冇咁樣喺度又喺度？我私信話俾你聽啊嚇！我私信咧同你講啊嚇咁樣。我有冇做呢啲嘢啊？有咩咪開個直播嚟講咯？係咪啊？有咩咁唔講得啦？你咪夠薑，你咪連線咯，過嚟同我講。我有咩誤會你？我啲管理員有咩屈你嚇？我哋一路都冇。我仲要因為你就去刪咗嗰個微信群，跟住然後你就喺度仲喺度留閪埋嗰啲唔撚知乜撚嘢喺度，我已經覺得奇㗎啦。如果我話個群都刪嘅，我話都刪咗啦，做乜仲要好似要特登要俾人哋知道乜咁啊？即係我盡量我都唔想俾人哋即係其他人知咁多嘢啦。唉，你閪啊閪，你衰啊衰啦，係咪先？即係你係正衰閪咪正衰閪啦咁樣。我都費事俾咁多人知啦，因為根本其他群友係冇必要知噶嘛。陣間又真係以為又好似搞佢咁，我又冇搞佢，佢而家又講到我搞佢。即係如果唔係，我唔會又講你嘅閪言。睇下先，即係我唔知你哋有冇聽過佢嗰種招積鬧人嗰啲啦，我而家揾唔翻。哎呀，費事揾，即係佢嗰啲串法串到咧，就話你係佢隻狗呀，我唔係啊，咁樣嗰啲咧，哦，哇，你咁英勇，你做乜要行出嚟賣慘話俾人搞啊？係咪啊？你唔係好型嘅咩？你唔係好巴 Q 閉嘅咩？又話喺個群嗰度啊，大家唔好聽，大家帶風向啊咁你帶風向又得啊？你喺個群裏邊洗你啲群友腦啊得。呃鳩你啲群友啊得啊！我哋出嚟講事實咧，就係帶風向咁樣，你都雙重標準啫。咁講真係唔好，哈哈。係啊，仲有佢6月揾我，佢6月揾我嘅時候，我都已經咧就話，我叫啲群友就話，大家入去咧一齊支持下阿嘉怡啊嚇咁樣。即係入去睇佢直播啦咁嗰時佢已經喺度賣緊雞腳噶咯喎，又話嗰隻雞腳好好食啊咁樣，佢居然琴日喺度講話咧，佢9月先開始帶貨，你做乜又要講大話？我啲群友揾晒啲單出嚟啦，5月你又已經賣緊啦，我真係唔知你之前仲有冇賣緊啊？但係啲群友5月都已經有幫你買，6月又開始幫即係又幫你買。我叫我群嗰啲人入去，人哋又話你有冇嗰個椰子水啊？如果有咧，我唔幫阿煲買啦，我幫你買啊！咁佢話我有咁樣我啲群友入去幫你買。咁你而家琴日話9月，咁咩意思咧？咁你講夠大話未咧？你夠未啊？你個人停未啊？睇下先啊，係鴨腳啊？哦，鴨腳。車女龜，咩叫車女龜啊？唔知，睇先。即係我唔明點解你哋喺佢個群入邊啲人咁唔理智啊！根本呢一件事係好容易去解決，只要你喺佢個群入邊嗰個人
嗰啲人係有人性嘅人都係咁講。嘉怡呢啲鋪流嚟都冇用啦，刪咗佢啦。咁簡單，喺佢200幾人入邊個群，冇人講一句呢啲公道説話。就算你哋今日入嚟喺嘉怡個群入嚟睇我都係咁樣屌你哋，因為你哋係唔啱啊！我問係咪車女龜頭像嗰個？車女龜佢頭像係車女龜，邊個頭像係車女龜啊？係啩？車女龜唔係好明嘅咩？邊個頭像？佢就係開波鬧阿寶寶，不過之前寶寶話算完咗佢兩公婆就話算啦，算乜撚嘢啊？算咪嚟揾我，冇扮嘢啦佢，係咪先？算，兩個都係假仁假義啦，嗰兩公婆真係，咁係啊嘛，係人都係咁講噶啦。嘉怡個頭像，唔知我冇睇佢，係佢中意咩頭像都好，閪樣又好，乜閪都好，佢成閪又話自己，佢成日話我好閪忙噶嘛，知你個閪好忙啦，係啊，唔使成日講，唔使攞出嚟講嘅，係啊。即係做人冇道義就冇道義，唔好喺個群嗰度賣慘。寵物小精靈裡面嘅烏龜龜，寶寶話唔提啦，咁啊，唔提又唔好過嚟揾我啊嘛，人哋都放過你啦，咁你扮咩慘啊？咁你咪搞事啊！如果係咁樣，你話啲人係咪乞人憎啦？唔怪之佢喺個群入邊唔敢認啦，我揾我哋幫佢。原來係有咁嘅故事啊！嗱，我真係唔知有咁嘅故事啊，係老佛爺你話俾我知咋。我覺得閪閒理佢更加係人哋兩公婆唔爽，影響人哋日常工作，都算係我幫佢侍候，唔係啩？你點幫佢侍候啊？你代勞，唔係犧牲咁大啊！好啦，即係。鬧啊，其實真係即係佢嘅衰嘢咧，大致上我都已經係講晒嘅啦。即係唔好再行出嚟柒，唔好喺度咧出埋呢啲鋪喺度帶風向。你咁樣做人咧，只有人哋覺得你咧係好討厭。你做咩嘢啫？你做咩要矛頭指向我啊？咩事啊？係咪先？我啊冇得罪你嘅，既然我啊冇得罪過你，你又揾過我幫你，真係。拉黑咗咧，阿錦哥有咩問題啊？嗰個係葉臭定人哋話明俾你聽啦，呢個就係我是我啊！佢咧就係個 IP 一樣噶，即係唔係好人啦？唔係好人，點解你要當佢係寶啊？我唔明咯，你究竟喺度做緊啲咩啊？人哋話俾我聽你三觀唔正，我唔知你點樣三觀唔正啊！真嘅。從來唔睇佢直播，上由心心感覺佢心機重，好心機真係好重啊！佢咁樣而家報咗個局出嚟俾我咧，跟住而家話咧佢唔想入局啊，幾恐怖啊！佢講嘢係咪啊？真係你如果你係咁嘅，如果一早係其實真係知佢係咁嘅人嚟，真係唔會有人幫佢啊！好恐怖，睇佢個群嗰啲人都恐怖啊！真係明知係有咁嘅事發生，真係勸下佢啦，刪咗佢啦，真係咁樣唔好啊嘛，係咪啊？喂，大家喂，仲要有睇我直播嘅喎，喂，姑姐都唔係為揾錢嘅，咁樣俾人搞好可憐啫，係咪啊？你咪當可憐下我50幾歲人咯，你又覺得我退休咯，又覺得我應該撚狗咯，你咪可憐下我咯，係咪啊？你咁基本嘅嘢都做唔撚到？學乜撚嘢出嚟咧？擺人設啊你！開解下佢咯。寶寶中港兩邊走都好忙，而家好少揾佢。佢老公唔係幾 like，更加要屌佢老婆成日都中意揾啲麻甩佬連線㗎啦。我可能就係咁啦，啲人又覺得佢三觀唔正啩。係啊，好大話，不停鬧完人之後又扮無辜扮失憶，係啦，真係好不知所謂嘅佢。即係喂。仲有啊，原來咧我有群友啊，嗰個微信群咧，雖然我刪咗就咁，有啲人冇，
即係仲喺度咁樣噶嘛。佢原來佢有裏邊嗰啲群信息，咁你喺裏邊做過啲乜，講過啲乜，有記錄噶喎。即係你唔好再喺度扮嘢喎，使唔使公開出嚟啊？即係如果而家你再出嚟又賣慘啊，又喺度帶風向，又話我搞你啊成啊咁，鋪出嚟啊好唔好啊？俾大家認認真真睇下你點樣賣慘法好唔好啊？而家講緊邊個？嘉怡啊嘛，頭先係講緊一開頭我咧就係講緊阿湊定個家族嗰啲哥哥嘅，咁啊知道咗啦，知道咗原來咧阿七四就係葉秀排輩嘅咁樣咯，咁佢呢個七四咧就叫阿錦咁樣咯，咁就係做即係佢嗰啲鄉里啊夾埋啊，咁咧就喺湛江嗰度咧就搞嗰啲種植啊，養蔬菜啊嗰啲嘅，咁公司資本咧就報稱話1180萬嘅，咁嗰扎人咧就每人10萬蚊一股嘅，咁即係嗰個阿錦哥咧就佔0.884幾啊，8475啊，係咁上下啦，咁樣咯，係啊，讀佢啲廢文出嚟，養魚種番薯，唔知啊，即係而家就開呢場直播就話俾你聽，你以為你搞人啊？唔好再做呢啲嘢啦，七四影響嘅係你哋自己啊！即係我原本真係冇諗過咧，就再會去講你嘅，係啊！即係因為你擺我嘅相，你覺得好傷害我咩？完全都傷害唔到，係咪先？即係不過我要多謝你七四，全靠你咁樣喺阿嘉怡嗰度咁樣鋪一鋪，令到更加多人了解呢一個人幾冇道義。係啊，幾咁假嘅人，所以你都立咗一功嘅嚇，我唔怪你嚇。阿嘉怡就話：你梗係唔應該怪我啦，你怪就怪咧，擺嗰個啦，擺嗰個唔啱，唔刪嗰個更加唔啱，唔刪嗰個正乞衣添，仲係又係撲街又係乞衣，仲要9萬條道理，刪啊就要刪埋人哋下跌啲留言噶嘛，低能，夠你低能，你拉黑佢。咁咪一了百了咯，所有佢留嘅嘢咪已經係自動消失咯。你係咁鬧人低能，你淨係識得去侮辱人，你以為你自己咧就係法律啊？你係咪同肥西一樣啊？係咪你係法律啊？你就係平台規則啊？因為個平台係你啊，咁撚大支嘢，個平台係你只係佔一個小小嘅帳號呀，你仲要分成俾個平台啊？你冇份咧去分個平台成啊！講到咁閪有型，咁閪大把，唔撚知俾你嚇撚親啊！講翻頭又係怪嘅，一路都有個我是我，都唔拉黑又唔刪，係啊！佢專係中意養呢啲人啊嘛！佢話我已經叫七四唔好再發，你留得叫七四唔好發，係啊！佢仲要喺嗰度，你留得叫七四唔好發。咁點解你唔直接喺嗰個 po 嗰度咧刪咗人哋嗰幅相咧？你反而就咁佢永遠做啲嘢就係咁嘅，好好去做嗰啲佢唔做，好撚多撚魚咁樣留幾個字，你唔好再喺我度再發呢啲嘢啦咁，嘥時間去做呢啲嘢佢係做，你話係咪奇撚怪？叫佢刪咗嗰啲 po， 我邊有咁多時間啊？傻閪嚟嘅，邊有咁撚得閒啊？我唔係去食狗啊，俾佢指指點點嘅。你話佢係咪黐撚線嘅呢個人？啲觀念係咪錯㗎？所以我重新都係講一次就係，佢最中意女人就係爛位女人，佢唔撚係人。文明用語啊！呢個直播我又已經係回看唔到啦，係啊，第一次違規，即係所以咧，即係呢個人，你哋係咪應該真係要繼續話啊？我相信佢啊！嘉怡加油嚇，支持你，支持佢咩啊？支持佢繼續講大話呃你哋啊！加油加咩啊？加油繼續賣慘啊！加油去屈人啊！加油咧去誣衊人啊！人哋啊冇人知佢啲家事嘅，
佢又喺度屈人，又話係啊，爆我啲家事出嚟啦！你啲咩家事啊？你咪自己出鋪出晒咯！你冚家都出晒啦啲樣，邊個得閒爆你啊？佢留住肥西啲忠粉喺度，佢條片就多幾條評論，多啲流量，有錢分㗎，揾埋啲黑心錢啊！咁中意賺呢啲黑心錢嘅佢，新名74我就唔知啦。我已經設置睇唔到佢，但冇拉黑哦。佢不嬲都揸流灘，係啊，即係所以你話所以我冇講錯佢噶，正經嘢佢唔做，一味就喺度咧，就喺度賣慘，好慘嘅，佢搞我啊，好討厭啊呢個阿煲啊乜乜乜啦咁樣。咁你覺得係咁，你咪拉黑阿煲咯。提議你拉黑阿煲係啱㗎，你唔中意佢攞你啲嘢啊嘛，你咪拉黑佢咯。咁你淨係喺度呻到樹葉都落做咩啫？你自己正經嘢又唔做，就嘥10幾20分鐘就喺我個群度講阿煲嗰啲嘢，你咪黐撚線㗎？睇下先，幾條留言啫嘛，賣鹽都唔鹹啦。仲有啊，嗰個阿74喺佢嗰度好似話啲人數過啦嘛，最多都係留咗20個。我成1000條留言啊，我點刪啊咁樣？你都戇居啊！你估人哋真係咁嘥時間喺你逐個，咁你自己都睇到㗎。喂，我都睇到㗎，互動信息啊，都睇到㗎嘛。人哋係做過啲乜喺度，睇到唔啱咁咪撳入去咪即刻刪咯。有幾難啊？你會睇到佢留咗幾多個㗎嘛？你唔好講到人哋好似低能冇帳號咁樣啦，好唔好啊？雖然個平台係你嘅，我唔知你嗰個咩平台搞到咁撚複雜啦，係咪啊？一共留咗10條，咪留咗10條，10條有幾難啊？拉黑佢唔使1秒鐘，30條留言，我當你手殘啊，10分鐘好未啊？做完啦，係咪啊？做乜要開大喉嚨？真係又喺度鬧，又話人哋帶風向乜嘢啊？硬係就要搞個人設出嚟被迫害咁樣，邊個迫害過你啊？之前有冇人數過你啊？人哋都係要。即係想你幫個忙啫，你去叫人哋幫忙就天公地道嘅嚇。咁人哋話幫下忙啦，刪咗佢啦，唔撚得係。我從來都唔刪留言嘅，我唔拉黑人，好重要㗎嚇。你叫佢收皮啦，揾埋啲黑心錢，叫我收皮。我而家叫你收皮啊！你唔好撚再喺度話我搞到你開唔撚到噃，我唔撚知點解你抖音開唔撚到噃，我唔撚知點解你咧去到蝴蝶號嗰度搞下又話開唔撚到，要講大話又話自己唔使靠直播帶貨，點不知就去咗嗰邊直播帶貨，我唔撚知你咩原因，但係我只係睇到你一直喺個群入邊講大話，不斷講大話屈人，一條片頂多就10條，幾下就刪完啦，咪係咯，就係咁簡單啊嘛，多一事不如少一事，係咪先？咁點解唔做啊？咁邊個設個局出嚟啊？係咪佢自己攞嚟啊？佢又將啲嘢全部賴晒落人哋嗰度，做人係咪咁唔公道先？你求人係應該嘅嚇，你自己做唔好啲嘢，然後就又走去揾阿伯姐喺度賣慘，好似想做我做到係我搞你咁樣，你冇嘢啊？你有病去睇醫生啦！去 check 下個腦啦，低能嘅呢啲人真係一條片留咗1條，總共留咗10條，所以我唔知啊，係啊，你即係我亦都唔介意喺佢個群嗰度嗰啲人睇唔睇我本來我都少開直播嘅啦，真係最多係有啲咩阿肥西嘅重要消息啊，或者有啲咩消息咧，我先至會開個直播出嚟嘅。我啊唔係好似佢咁樣咧，哇晚晚開埋啲鳩吹直播啊，又播下肥西啲片啊，跟住喺度帶貨啊，揾啲黑心錢。我唔係啊，講緊邊個？講緊啊八卦關注組啊，閪兒啊，係啊，一個咧就唔厚道嚇，冇忠誠度嘅人。同埋一個中意賣慘嘅，係好差嘅一個人品，係咪碌柒？唔係碌柒，係啊。咁啊，今日你啱啱入嚟話翻俾你聽啦，咁啊俾埋你睇啦。
就俾埋啱啱入嚟嗰啲朋友睇。等等啊，等我揾一揾。嗱，本來咧，我嗰個直播嗰個封面就係咁啊嘛，就擺咗呢3個人嘅樣出嚟嚇，呢3個人嘅樣。嗱，咁大家又再睇下啦。你以前我從來唔係同佢係姊妹嚟嘅，一啲都唔係，因為佢嚟揾我幫佢忙咧搞煲煲啊。咁所以我先叫人入去咧睇下佢直播。我從來冇同佢做過姊妹嘅嚇，就係因為咁樣幫佢，然後佢睇到佢嘅人嘅品德好差，咁啊，所以就冇再理過呢個人嘅。啊，跟住再睇下啦，跟住呢個嗱，望下個樣，好，跟住再睇下呢個，再睇下呢，似唔似樣啊？係啊。唔係 hello， 唔係 hello， 嘉怡。另外一個專係講播啲 YouTube 片嗰個帶貨主播，似唔似樣啊？呢個似唔似樣啊？似唔似啊？係咪啊？係啊，咁呢個咧就係都係叫即係呢個哥哥啊，呢個哥哥咧。叫做葉秀，都係葉秀輩啊，即係都係秀字輩嚇。咁咧，咁佢係叫葉秀。咁咧，我而家稱佢做錦哥哥，就係74啦。74咧就係之前我開過嘅一個直播啦。咁佢開頭話佢咧就有參加過何之華同埋阿河馬嗰個婚禮嘅人。佢開頭自認咧就話係自己佢係朋友啊，定係咩嘅咁樣咁啊？所以咧，阿何志華嗰陣時咧就喺香港佬上嚟咧就溝女，就溝咗阿河馬咁樣。邵賓州咩？邵賓州啊？睇先，條女滿口大話，一早就覺得佢有問題啦。係啊，你都發現佢滿口大話。我開頭唔知啊，我真係經歷咗。真係咁多次咧，其實我一次又一次咁樣咧，即係知道佢啲大話，其實我都冇拆穿佢嘅。但係點不知今次關乎到我咧，咁我先至將佢之前講過嘅大話話翻晒俾大家聽啫。今次阮兆祥，咁本來阿肥西都似阮兆祥㗎啦，係咪啊？都似嘅，係啊，咁樣咯，係啦，就係咁啊。咁啊呢個就咁佢呢個哥哥咁啊入。唔嚟哦，唔入嚟啊？唔入咪又唔入咯，唔入就好自為之啦。放出嚟未？放咗啦，佢唔入啫嘛。放咗，我都再 confirm 一次，等我一陣啊，再睇下74啊。放咗，我應該係放咗。佢話佢入唔到嚟咩？放咗啊？喂，佢都俾我睇翻佢啲嘢咯。佢都俾我睇翻佢啲嘢咯，係啊，我冇拉黑佢，係啊，我冇拉黑佢啊，冇拉黑佢啊，係啊，所以我都 send 到嘢俾佢嘅。咁佢邊度？佢夠膽入嚟咩？係咪啊？佢夠膽咩？咪有咩咪三口六面講咯，連線講啊嘛，唔好淨係成日講嚟講去咧，狗屌啊嗰啲，俾多啲學識我睇，俾多啲文化我睇，唔好淨係識得咧俾狗屌，冇用嘅咁樣。人哋只會覺得你哋個家族咧，原來個水平全部都一樣，真係好差，好醜怪，係啦，完全係要不得，係咪？係啦，完全就係要不得。即係點解㗎？哇！你個妹又係咁，要靠抄文先至出到嘢。喂，抄都唔緊要啊，你標點符號自己執下，唔識執。點不知原來呢個哥哥都係咁喎，哥哥就淨係識得你俾狗屌啊，你個閪好臭啊，淨係呢啲咁樣，我真係覺得可能戇鳩咯，係咪啊？叻少少，認俾我睇，睇你幅相都識得擺下 pose 啊！哇，識得咁樣氣宇軒昂噶嘛？喂，大膽啲現身，係咪為個妹討個公道？
要咁先得噶嘛，真係啊！妖，點不知原來都係好似個慘伯咁，有個女人喺隔離就喺度扮威威咁，冇個女人咪我縮埋啊，我乜都唔敢講噶，係啊！第一次刷到你直播，覺得你講嘢好有意思，但係唔知你講緊邊個？嗱，我頭先咧，如果你有聽咧，我講緊嗰個係八卦關注小組嘅嘉怡。咁啊，而家咧就講緊咧阿河馬嘅哥哥阿錦哥咁樣，係啦，就係咁啦，有意思有意思啊！即係有意思就冇乜噶啦，我真係即係為屌而屌嘅啫，有啲嘢係啊，我冇乜內涵，但係我又唔夠咧阿哥哥咁樣啦，咁哥哥淨係咧即係講嚟講去都係即係你睇下成篇嘢嗰度都係淨係喺度流話人哋係姣婆，跟住就話你隻爛臭閪咁樣，跟住就係你隻臭閪冇人屌，只係狗公狗屌，你隻爛臭閪，哈哈，跟住然後就係唔辛苦，只辛苦你，閪又俾人屌，又俾狗屌，哈哈，臭閪，嗱你睇下，你全部都係留呢啲嘢嘅，俾啲文化水平我睇下，唔係唔掂嘅，你咁樣做生意。係咪啊？雖然你出得嗰10萬蚊啫，咁10萬蚊對你嚟講應該都好緊要㗎。你睇下你個妹咁辛苦咁樣，都係諗住挨埋啲老坑嗰度成就佢自己嘅事業。咁你又唔夠愛佢喎，係咪啊？佢頭先已經又出咗個鋪啦。真係嘅男人愛，即係真愛嘅男人。咁咪應該要咧俾啲嘢佢嚇，俾啲錢佢，咁啊成就佢個事業啊嘛，係咪啊？將你份股份俾咗你個妹，係唔使等佢咧成日候住人哋嘅錢，你要同佢講，阿妹，我哋姓葉嘅靠自己，唔需要靠出邊啲男人，我哋姓葉嘅男人有膊頭咁樣先掂噶嘛，係咪啊？淨係出嚟留撚埋呢啲嘢咁樣冇用噶嘛，你個妹最需要係咩啊？錢啊嘛，係咪啊？你哋淨係同佢講，阿妹，我幫你出去鬧咗佢臭閪啦咁，跟住我妹話：咁點啊？有冇錢啊？冇噶，咁你鬧人做咩啊？幫你出氣咯，咁出氣值唔值錢啊？唔值噶，不過我順咗咯條氣，咁人哋咧，人哋冇啊，人哋咪笑我咯，跟住我幾多戇鳩啊？我仲要俾人哋知道咧，我得10萬出10萬蚊咧添咗股喎。仲要俾人哋笑喎，咁咪係咯？你係咪蠢啊？做埋呢啲咁嘅嘢，咁咪唔係好咯？又俾阿妹屌咯，係咪先？但係我又多謝你喎，因為全靠你咁樣，我又再睇真啲阿嘉怡呢個人喎，係咪？幾好啊！所以你入嚟我唔會鬧你㗎嚇，我首先會多謝你先，全靠你咁蠢，所以咧先至令到我又睇清楚一啲咁嘅人咁樣咯，係咪？所以我可以好好咁同你傾偈㗎，因為你都係受害者嚟嘅，係咪先？即係咁慘，屋企係咪？出咗個咁嘅妹，係咪啊？肥西咁中意做生意，點解唔將時間？係咯，應該係真係你個妹成日話想開，哦，原來佢係咁啊！肥西知道屋企擁有咗咧，種蔬菜啊！所以佢應該覺得，我已經咧屋企有個家族生意啦，就係種菜啊，所以咧我咪諗住咧揾人啊，開下銀行啊，開下商場啊，我爸爸咧個人好好嘅，所以咧我想開間醫院，係啊，醫院啊，係啊，屌得好，聽得好舒服，睇消息 ，OK， 好睇睇啊！咁有人就話入去就抖音咁樣，有事連線講解決所有問題，但係佢唔解決喎，係咪啊？有冇連線啊？要連線先得㗎。哎呦，做咩啊？使唔使我 call 你啊？嘟嘟 call 唔 call 佢好咧？哎呀，喺咪度啊？得唔得閒啊？我打電話俾你，等緊你，等緊你。我有事要揾你，試下打下俾佢先啊！嘟嘟，哎呀佢又唔敢關注我啦，佢又已經唔關注我啦，係咪啊？哎，我又關注翻佢先係啦，哎呀，然後揾下佢先，嘟嘟，聽下先，
漢音。哦，呢個 hello， 誒連唔到線嘅，哦，要等佢接聽喎。哎呀，等陣先啊，嘟嘟，哎呀，刪咗呢個設備先。喂，佢唔接聽喎，好冇吉屎喎。聽電話啦，哥哥，咁哥哥。冇吉屎，冇吉屎，葉加一加冇吉屎。哎唷，唔敢聽啊！點解咁樣㗎？咁哥哥，你又令你個妹失望啦！咁冇吉屎係唔得㗎。唔係我唔面對啊，咁哥哥唔面對啊，真係好可憐啊，一家可憐蟲啊。我都話咯，我打電話俾你係多謝你啊嘛，全靠你嘅所作所為，我先可以睇清楚一個咁嘅人嘅更加真嘅真面目啊嘛。嗱，因為之前咧導遊哥哥嗰度好似 check 過咧，就唔係咁歌嚟嘅，係另外一個名嚟嘅，即係得葉秀乜，但係就唔係葉秀咁樣噶嘛。咁但係呢個應該係唐嘅，即係應該係嗰啲啦，係咪先？大家都係排嗰個字輩咧。文哥嗰個就佢親阿哥就妖。咁點解阿文哥冇份嘅搞呢個生意？同祠堂啊？咁同祠堂即係咪都係嗰啲即係叔叔侄侄嗰啲噶啦？係咪啊？係咯，肯定好親噶啦！如果唔係冇理由咁心痛嘅，係咪先？心痛到要即係走出嚟，即係拋頭露面咁樣咧，幫個妹做嘢係咪啊？係啊，文哥係啦，文哥，但係文哥。睇下先，文哥冇喎，我睇下文哥冇股份喎。阿秀文哥冇喺度喎，得阿秀強、秀錦、秀雲嘅喎。係啊，秀雲呢個唔知男定女咧？因為我嗱，如果所睇嘅女嘅就排嬌噶嘛，係咪先？咁另外再疏啲咧就係騰嘅，就係騰字輩啦。唔好打俾肥西，都係有血緣關係。我唔係打俾肥西啊，我打俾錦哥哥，我要多謝錦哥哥啊嘛，係啊。唔知聽唔聽咧？但係如果佢變晒啦個人，即係比著之前佢一定咧會咧鬧翻我噶嘛，點樣都一定會打翻啲咧屌啊嗨出嚟噶嘛。而家乜都冇喎，真係好心啊！再嚟多次好嘛？桃子有冇幫我錄啊？唔敢聽啊，可能掘緊番薯。唔敢聽啊！哎呀，攞啲男子氣概出嚟啊嘛，錦哥！哎呀，真係陰公啊！咁佢哋嗰度係做啲咩咧？可能有啲人唔知啊，再講多次啊！佢哋嗰個呢個業務咧就係成立咗喺2012年成立㗎嚇。咁咧個業務咧就係種下菜啊、水果啊、水產養殖啊咁樣咯。唔該晒，水產養殖呢啲嘢啊咁樣咯。將會引進咗咧新嘅技術、新嘅品種，開展與農業生產經營有關嘅技術培訓、技術交流同埋信息諮詢服務。
呢啲人咧，你睇佢哋屋企人嗰啲啦，真係幾咁唔互相關照啊！你睇下你個妹啊，而家搞成咁嘅身份地位啊，搞到如斯田地啊！你竟然就淨係出嚟咧幫佢留下嘅，叫人哋俾狗屌，你一啲貢獻都冇嘅你真係冇撚用嘅你，等你擁有一身英明神武嘅狀態，太可惜啦！你睇下。邊度會諗到啊？點會諗到一個人氣宇軒昂，會去逃避一個女人打俾佢啊？唔敢面對現實，實在太可惜啦！錦哥，你個鼻頭咁有肉，你都唔去照顧下你個妹，你不枉人阿哥啊你！開頭有錄，啱啱冇錄，唔緊要啊！阿正氣唔該晒，正氣錄緊，係啦就係咁啦。仲有冇咩唔明啊？錦哥74，我是我嘅身份啊！咁啊嚟緊咧，其實就希望再會有多啲人報料俾我啦。我希望我唔使食2手飯啦。今次我覺得我呢個係1手飯，好開心啊！即係你話我點樣唔多謝阿錦哥啊？全靠你嚟咁樣搞我有1手飯食。感謝錦哥，使唔使送支錦旗俾你啊？錦哥係咪？係啦，嗱咁鬧嘅就已經係鬧夠噶啦嚇，閪人啊已經浮現噶啦，咁希望佢咧就即係好自為之啦。嗰啲喺度帶風向嘅鋪識做嘅就刪咗佢啦，係咪啊？你自己係自作業。就唔好賴落人哋度，係咪先？即係又唔好見我嚇俾人搞，大家都係擺嗰啲鋪啫。我都有啲咧上傳唔到啦，唔通我又喺個群嗰度又話喺度嗌生嗌死，又話俾人搞咩？即係河馬有啲乜嘢人，大家心照啦。點會有河馬啲人仲出嚟搞人啦？係咪啊？即係你自己有冇違規，有冇得罪人，你自己心照。唔好成日將啲嘢咧就懟落我度，我咧就同你唔係競爭對手你咧就要買鴨腳，你又繼續賣整你嗰啲黑心食物繼續整河馬名言，你又暴露咗自己啦，係啦，咁哥哥咁唔小心啊，你咁樣暴露，令到哎唷自己啲你哋嘅家族嘅產業都咁樣，哎唷真係陰公豬啦，等下又話我哋霸道要控制佢噶啦，你咁講，擺明唔咁霸咪霸咯，係啊霸係人都應該係刪啦，霸點啊，係啊，咁嗰張相嗰個樣係我啊嘛，我梗係有權霸道啦，係咪啊？梗係咁你直情入喂，我對你真係冇乜任何要求啫，係咪先？咁人哋有人性嘅即係個個去勸你你有型唔做嘅咁我知道我梗係屌噶啦，好正常噶嘛，我係人嚟噶嘛，係咪啊？哇乜呢個人咁賤㗎？哇咁多人提議你都唔做，哇仲要開口鬧翻人，咁惡嘅，邊個霸道啊？哇仲話要個平台係佢喎，人哋好忙㗎，唔得閒刪，係啊好撚忙啊，佢話好閪忙啊，唔閪得閒你呢啲閪事啊咁樣嘛，係啊就係咁咯，好啦。咁講就係咁多啦，好唔好啊？即係如果再有多啲阿肥西啲咩消息咧，咁當然啦，我都會繼續開直播啦我唔怕人舉咁樣噶嘛。你拜拜先，我就要唱翻多2首歌就娛樂下大家先。咁然後冇興趣聽歌嘅可以休息啦。有興趣聽歌嘅可以留低聽多2首歌，咁我哋咧就先至落播，好冇？呢度就係冇勉強嘅，咁唔該晒正氣，多謝晒你錄到此為止啦，唔該晒，係啦，亦都多謝咁多位朋友入嚟聽我發牢騷發脾氣，係啦，講咗少少新嘅資料俾大家，就係咁多。咁其餘嘅就再有新進展，我就會繼續再開個直播同大家分享。如果冇咩特別㗎啦，再冇咩特別嘅，咁平時都係淨係開唱歌。咁
會再開直播嘅就係肥西13號，1月13號嘅正式就會再開，肯定係開呢一個，好冇？咁啊，其餘嘅朋友唔聽歌嘅就走啦。有冇人點歌？有點歌可以點歌。谷姐喺唔喺度？谷姐唔知係咪瞓咗，食咗藥。有冇人點歌？有冇人點歌？因為上次我唱《流浪花》，谷姐唔喺度。嚴曉咪，你啊喺阿怡個群嗰邊嘅喎，你唔好送禮物俾我啦，費事陣間咧就話我揾黑心錢啦，係咪？係喺度，好，拜拜，唔該晒正氣嚇，流浪花先唱翻俾阿谷姐聽先。上次因為佢聽電話遲咗，好啦，我仲想話要準備晚飯嘅人就準備晚飯添，真係。好啦，唔該晒咁多位。好，輝哥有冇點歌？當時係你哋同我講話阿煲煲姐攞咗我啲片啊，呢路係你哋講㗎，我冇翳過佢啊，邊一條話我翳佢叫佢幫我出頭啊？唉，你哋躝屍趌路啦，你哋呢班人唔好喺度搞呢啲咁嘅事啦，要做埋晒呢啲咁嘅流量賺呢啲咁嘅黑心錢，你自己慢慢玩，冇心機陪你哋班傻閪玩呢啲嘢。阿姐係叫我刪㗎，我刪嗰一張圖啊，你下邊全部留言都會刪㗎，你有冇腦啊？係啦，你哋呢班咁嘅人唔好再過嚟喺度撩我講呢啲咁嘅嘢啦，真係覺得你成班弱智。